而家又即刻示範一下先，唔好咁嘥啊，係嘛？呢啲靚字費事嘥。有冇人做過 model？求其示範嘅啫，就好似畫風鈴花咁樣。好啊，你啦，咁啊，你企喺度，我當你係風鈴花咁樣處理。咁你係花嚟嘅啫，唔好咁緊張。企喺度，我先畫咗嗰個咁樣唔靚啦。點解唔靚咧？因為太突然有啲色，跟住稍微捽多幾下，但係咧又唔好譬如咁樣，我將佢個花堆咗出嚟先，當佢呢一撇嘢就係嗰個花嚟。漫畫式，漫畫啲，得唔得？咁咧，將支筆就叉咗佢。我突出佢嗰個頭髮，得唔得？寫虛嘅拉翻佢，拉翻佢。呢個咧就係畫翻佢。呢個其實我諗住過多幾堂先至教你哋，不過而家真係突然間心血來潮，見到佢企喺度，咁我好似唔合咁，唔係幾好咁。嗱，其實係一堆嘢嚟嘅，一堆色塊嚟嘅嘛，係嘛？呢度先至慢慢諗啦。佢係男人定女人咧？定係將啲咩特徵咧？咁樣先至表達翻出嚟咯，得唔得？佢誇張啲都得㗎，佢細眼睛咁樣一點，細眼睛可以將佢誇張啲畫咗上邊啲一點，得唔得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先至將佢勾勒翻出嚟。咁漫畫就係咁樣表達啦，好冇？